係詩詩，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今集咧就同大家開箱咧淘寶嘅旅行用品啦。今次咧我總共買咗34樣嘅產品啦，全部加埋咧都係港幣800幾蚊啦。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我今次買嘅產品咧全部咧都係一件包郵啦，因為咧淘寶咧依家好多產品咧都係0蚊運費啦，可以話係咧包羅萬有啊！大家平時睇我嘅旅行片咧都知我成日去旅行噶啦，咁所以咧我今次真係買咗好多嘅旅行好物分享啊！嚟緊咧10月又有好多假放啦，12月咧又到聖誕假喎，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正籌備緊去旅行嘅話咧，就一定要睇我今次呢條片啊，因為大家咧可以提早準備咧旅行嘅好物咧，到時去旅行用啊。咁我今次咧34樣產品咧就分咗3個類型咧去介紹嘅。首先咧就係旅行清潔消耗品同埋衛生必備小物，好多咧都係一次性即棄嘅個人衛生用品嚟嘅。而第二個嘅範疇咧就係旅行便利小物啦，例如咧就係電子手提秤啦、行李綁帶啦，或者係一啲酒店房嘅偷拍探測器等等，絕對咧係呢個旅行嘅保命包啊！而第3個嘅範疇咧就係旅行整理收納神器啦，可以將啲行李啊、衣物啊或者係啲電線啊，全部咧都收納好。絕對咧係一個行李嘅好幫手啊！咁我今集咧介紹嘅所有產品咧就會喺呢個位置咧放截圖啦，而我影片下面嘅 info box 同埋咧留言置頂咧都會擺翻產品嘅 link 嘅，咁大家咧就可以買翻同款啦。如果咧大家係有興趣睇我唔同嘅開箱影片咧，就記得咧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籬個鐘仔啦，咁就唔會錯過我任何一條嘅開箱影片啦。好啦，咁我哋今次咧介紹34樣嘅產品咧，簡直係一個拍片嘅馬拉松啊！好啦，咁我哋即刻開箱今次買咗個34樣旅行用品啦，Happy！好啦，咁首先咧，我哋就講第一個嘅範疇啦，就係咧旅行清潔消耗品同埋咧衛生必備小物啦。唔知大家平時去旅行嘅時候咧，會唔會一個 concern 咧，就係驚酒店嘅毛巾污糟咧？咁所以咧，我今次咧都買咗好多咧獨立包裝啦、一次性即棄嘅乾髮帽啦，同埋浴巾嘅。咁大家咧就可以去旅行嘅時候帶埋去啦，翻嚟之前咧啱好用晒。咁大家個行李咧就可以多啲位咧去擺手信啦。咁我第一款要介紹嘅乾髮帽咧就係呢個啦。咁其實咧喺佢哋條 link 嗰度咧係有2個嘅款嘅，一個咧就係基礎款啦，而第二個咧就係紐扣款，而我呢個咧正咧就係紐扣款啦。咁佢哋咁啱咧就做緊買2送1優惠啦，咁所以咧加埋3條咧都係人民幣17蚊啫。佢哋咧呢一個係獨立包裝設計啦，拆開咧就即刻用得噶啦，絕對係咧方便又衛生啦。咁其實咧佢哋個包裝後面咧都好清晰寫明佢哋嘅佩戴方式啦，同埋咧適用範疇啦。最主要咧都係去旅行啊，或者係喺屋企啊，或者係去美容桑拿會所等等咧嘅地方咧都係可以用到啦呢一個嘅產品嘅。呢一個嘅包裝咧，其實接完咧都係好薄好細個嘅，咁打開咗咧就係咁嘅，呢個咧就係個帽咁樣嘅狀態啦，側邊睇咧就係咁樣嘅。佢哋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珍珠紋嘅設計啦，然之後咧一頭一尾嘅位置咧就會有個透明嘅紐扣啦，同埋呢個橡筋包完個頭之後就去勾住咁樣嘅。咁用佢咧包住個頭咧係可以迅速咧吸乾你啲頭髮嘅水分啦，特別好似我哋呢啲女仔咁咧，啲頭髮又多啦又大把咁樣啦，咁就可以咧令到之後吹頭嘅時候咧更加快啦，同埋更加慳時間啦，而且咧遇到水咧都唔會容易爛啦或者溶嘅。我覺得咧呢一個嘅平價好物咧係非常之適合一啲咧好似我平時去旅行咧真係咧滿頭大汗每日都要洗頭嘅人啦，但係咧我平時由朝到晚咧都取行程啦，咁取完行程夜晚翻到酒店咧都真係好攰啦，咁所以咧就用呢個平價好物咧就可以咧慳翻咧或者縮短翻咧我之後咧吹頭嘅時間啦。然後咧我仲揾咗咧其他款式嘅乾髮帽俾大家啦，咁大家咧就會有多幾個款去揀啦。咁第二個介紹嘅呢個乾髮帽咧就會同頭先嗰個包裝相比咧會細少少啦，同埋咧佢哋嘅厚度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嘅。第二個介紹嘅一次性乾髮帽咧，咁佢哋嘅價錢咧就係人民幣10個8啦，咁就有5包嘅。咁頭先咧第一款介紹嘅乾髮帽，佢哋個 size 咧就係70×25cm 啦，而第二款我介紹嘅乾髮帽咧，佢哋個 size 就係65×25cm。咁所以咧其實第二款嘅乾髮帽會比第一款嘅乾髮帽個長度咧會短少少嘅，但係第二款個價錢咧都真係比第一款咧平啲。我咧依家咧重疊咗咧2條嘅乾髮帽啦，其實咧第二款嘅嗰個型咧係同第一款咧一樣嘅。咁我啱啱咧摸上手咧，第一款嘅乾髮帽同埋第二款嘅乾髮帽咧個材質咧係真係有分別嘅。我啱啱咧就比較翻第一款同埋第二款嘅乾髮帽咧，佢哋個材質啦，我發現咧係真係有分別嘅。雖然咧兩個咧都係寫係珍珠紋設計啦，但係咧第二款咧
明顯咧係真係薄好多啦，同埋咧佢哋個珍珠紋咧係冇咁粒粒突突嘅。而第一款嘅感覺咧就係佢厚實好多啦。然之後咧第三樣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個一次性嘅浴巾啊，佢哋個價錢咧就係人民幣21個幾咧就有5條嘅，佢哋個 size 咧就係70啦乘以140 cm 嘅。我買呢個咧就係大 size 嚟嘅，咁如果大家唔想買咁大個 size 嘅話，就可以買翻佢哋嘅細 size 啦，就係70乘以100 cm 啦，都係人民幣16蚊啦，有5條嘅。佢哋呢一個咧係一個加厚嘅顆粒感啦，而且咧佢係強力吸水啦，材質咧係非常之厚實啦，而且咧有韌性，唔容易爛嘅。我亦都喺佢哋條 link 嗰度睇過啦，佢哋聲稱咧呢一條毛巾咧係做過實驗啦，1.5秒咧就可以吸乾淨晒啲水啦，非常之誇張。同埋呢一啲貼身嘅物品咧，最緊要咧就係佢寫明咧完全冇熒光劑，非常之安全可靠。啱啱咧就試過咧攞呢條毛巾咧包住自己啦，我覺得咧作為一個小個子嘅女仔咧，我覺得140 cm 乘以70 cm 嘅呢個 size 咧係絕對啱啱好。我真係建議大家唔好再買細啲啦，因為我覺得呢個 size 先至可以夠吸乾同埋 cover 晒成個身。然後咧嚟到第4件嘅產品咧就係一個終極嘅版本啊，就係咧如果大家去旅行之前唔想逐件即棄嘅個人衛生用品去揾啦去買嘅話咧，就可以買呢一個啦。呢一個咧簡直係一個旅行嘅必備神器啊！佢係人民幣16蚊就有齊全套一袋啦。佢裏邊咧係有齊晒一次性嘅毛巾2條啦，一次性嘅浴巾2條啦，壓縮洗面巾2條啦，馬桶坐墊2塊啦，同埋咧枕頭套2個啊。咁我買嘅呢一個 set 咧就係雙人1日遊啦，或者係單人2日遊嘅套裝啦。咁佢總共咧就有12個嘅 item 啦，總共咧就係人民幣16蚊。咁大家咧可以因應翻自己嘅需求咧去買唔同嘅 package 嘅，因為咧喺佢哋條 link 嗰度咧係有啲4日3夜啊、6日5夜啊等等咧唔同嘅需要嘅 package 咧去買嘅。佢哋嘅質地咧同我頭先介紹嘅浴帽啊、浴巾啊都差唔多，亦都咧係非常之厚實啦、強韌啦同埋吸水嘅。而且咧佢哋亦都標榜住係零異味啦、零甲醛啦，同埋咧零添加。唔知大家平時去旅行嘅時候咧有冇試過去到呢啲地方或者國家咧，當地嘅大部分酒店咧都係冇牙刷嘅咧？我之前咧去台灣嘅時候咧就發現，原來台灣嘅環保署咧近年咧係推動一次性用品減量嘅措施，為咗減少咧呢個塑膠嘅垃圾啦，鼓勵咧酒店業咧減少提供咧一次性嘅塑膠用品，例如係梳啊、牙刷啊或者係拖鞋等等。所以有機會遇到呢個嘅情況咧，我就買咗呢一個便攜式牙刷盒啦。我上淘寶睇嘅時候咧，見到呢個便攜式嘅牙刷盒咧，覺得佢細細個好得意啦，啲顏色又唔錯啦，而且好平，佢係人民幣9蚊有找咧就可以買到呢個一 set 嘅便攜式牙刷盒啦。佢咧呢個係情侶款嚟嘅，所以就有2個啦。佢哋呢一個係一個三角形嘅柱體啦，頭啦同埋尾咧都會有一個透氣窿嘅。因為我上次去台灣嘅時候咧，其實都有酒店搬酒店啦，咁我拎住我自己嘅嗰支牙刷咧濕滴滴，我又唔知擺喺邊度咁樣，又唔想整濕我其他嘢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便攜式嘅盒咧其實都真係幾好。但係咧佢係唔包牙膏啦同埋牙刷嘅。唔知有冇人咧同我一樣咧都好中意咧去旅行夜晚翻到酒店浸浴咧？因為咧夜晚翻到酒店浸浴咧，簡直係好似消除晒你嗰日全日嘅疲勞咁，連隻腳啊都冇咁攰。但係咧個問題就嚟啦，就係我會有少少 concern酒店嘅浴缸究竟乾唔乾淨㗎？所以咧我嚟緊咧就要介紹一樣法寶俾大家，就係可以完全解決到呢一個嘅問題，就係呢個一次性嘅泡浴袋啦。我係咁樣買10包嘅一次性泡浴袋咧，都係人民幣14個幾啦。而且咧我覺得佢獨立包裝咧係非常之方便嘅。佢咧亦都會送一個定點貼俾你啦，咁就唔驚浸下浴嘅時候咧佢突然間移位啦。啱啱咧打開實測過啦，佢哋呢個泡浴袋咧係真係非常之巨大，係要用巨大形容，因為咧係真係高過我成個人好多啦。嗰個 size 咧可以同大家講一講嘅，佢個圓周咧就係520 cm 啦，直徑咧就係260 cm 啦，嗰個深度咧就係120 cm 嘅。咁所以咧其實不論係方形嘅浴缸啊、圓形嘅浴缸啊，或者一啲不規則形狀嘅浴缸咧，都係用得到嘅，真係好 crazy 啊！佢哋呢個泡浴袋咧用力去掹咧，亦都唔會容易爛啦。咁所以咧就可以防水隔菌咁樣去浸浴啦，非常之安全，亦都唔驚感染任何嘅細菌。我之前咧同啲朋友去旅行嘅時候咧，咁我啲朋友咧係有潔癖嘅，然後咧竟然俾我發現咗一樣淘寶嘅旅行好物，就
係呢個全覆蓋嘅一次性馬桶坐墊啦。我今次買嘅呢個款呢，就係一次性全覆蓋馬桶墊，再加蓋罩啦，仲係咧夾棉加厚款嚟嘅。咁所以咧坐落去咧就會有啲厚度，會舒服啲啦。同埋咧佢係360度全方位隔住晒啲污糟嘢啊！我今次買嘅呢個夾棉加厚款咧，其實咧佢就係有5套嘅，咁佢咧就係人民幣16蚊。佢哋嗰個包裝咧係好似 M 巾咁樣咧包住嘅，佢真係比我想象中厚喎。我覺得呢個唔錯喎，呢個加厚款，我一摸落去真係好厚，係真係舒服嘅喎。佢哋嗰個質地咧就係加厚模仿布啦，底層咧仲有防水嘅 PE 膜啦，所以咧就可以做到安全隔離啦，有效咧阻隔污水滲透啊。喺個坐墊後面嘅位置咧就會有2個嘅雙面膠紙咧去黐實嘅。啱啱咧就講完佢哋個坐墊啦，咁依家就講埋佢哋嗰個馬桶嘅蓋罩啦，一袋咁樣咧寄咗5個俾我嘅，裏邊咧亦都係一個獨立嘅包裝啦。咁佢哋個蓋罩底層咧就係咁樣嘅，咁就有啲橡筋咧係非常之有彈性啦，而另外一邊咧就係咁噶啦，基本上咧係可以包住好大個嘅馬桶蓋嘅 crazy， 個橡筋咧係非常之有彈性啊！見唔見到？我睇翻咧佢係條購物拎啦。咁佢哋咧就聲稱咧，其實佢哋呢一個嘅組合咧係適合咧市面上99% 嘅馬桶。然之後第8項要介紹嘅咧就係專門for旅行用嘅拖鞋啦。唔知大家聽到呢度嘅時候會唔會滴晒汗？下拖鞋都要自己準備。但係我想講，我之前真係試過去韓國住11000蚊或以上嘅酒店，佢哋係真係唔提供拖鞋嘅喎。之後當時我係日頭好頻撲咁樣去揾拖鞋，搞到浪費咗啲時間咯。咁而且咧你冇可能喺個酒店房度咧長期都着住對波鞋周圍走噶嘛。例如你沖完涼嗰啲位你都需要對膠拖鞋噶嘛，然之後咧我就上淘寶 search 下有冇啲專門for旅行用嘅拖鞋啦，點知咧又俾我揾得到喎。但係咧呢一個灰色嘅就係俾我男朋友用嘅一個膠嘅摺疊拖鞋啦，而粉紅色嘅咧就係我用噶啦。其實咧佢哋呢一個嘅摺疊拖鞋咧係完全咧好似我哋手板咁大隻啦，亦都唔會話真係好亞位。另外咧佢哋仲會送一個旅行嘅收納袋啦，同埋咧一次性嘅浴巾。佢哋個價錢咧就係人民幣23蚊啦，因為佢哋做緊買1送1優惠啦，咁所以我想講係23蚊人民幣有2對嘅拖鞋，我男朋友1對，我1對，仲係有分 size 添嘅。咁大家可以揀翻自己適合嘅 size 啦。佢哋呢一個款式嘅設計咧，就係可以咁樣摺嘅，咁所以咧就可以好慳位啦。而且佢哋個膠咧都係非常之輕，咁我覺得真係唔錯。我攤開咗俾大家睇咧，其實佢個拖鞋底亦都唔會話真係好厚好 bulky 咁樣，咁所以咧就可以慳到多少少行李嘅重量啦。同埋我覺得呢個價錢嚟講咧，其實佢哋嘅顏值咧都真係幾高幾靚嘅，特別係粉紅色啊。佢哋嗰個拖鞋底咧仲做咗一個加深嘅防滑紋理啊，同埋咧佢哋個拖鞋咧真係好多唔同嘅顏色選擇揀啦，有玫紅色啦、粉紅色啦、白色啦、淺藍色啦、灰色、黑色、橙色等等。大家平時去旅行咧係中意用酒店嘅沖涼型洗頭水啊，定係咧會慣咧自己喺屋企咧帶嚟啲沖涼型洗頭水去旅行用嘅咧？咁其實咧我平時咧就習慣帶翻屋企自己用開嘅沖涼型洗頭水同埋髮膜咧去旅行用嘅，所以咧好耐之前咧我就發現咗呢一個便攜式真空分裝瓶啦。我欣賞佢嘅地方咧就係佢真係完全可以咧真空咁樣咧擠啲洗頭水、護髮素或者髮膜啊，或者係啲洗面膏啊等等咧擠出嚟，完全咧唔會浪費嘅。咁佢個使用方式咧就係你一路咧喺上面咧撳啦，擠出嚟嘅時候咧，佢下面個活塞咧就會一路咧向上升嘅。咁佢咧就唔會有任何嘅殘留喺入邊啦，咁就唔會浪費任何一滴嘅洗頭水、沖涼液、護髮素或者洗面膏、髮膜 whatever 你嗰啲嘢啦。咁你每次去旅行用完晒所有沖涼液、護髮素或者洗頭水之後咧，你咧洗乾淨佢啦，將個活塞咧篤翻落去最底咧，又可以重新再使用噶啦。同埋咧，我去咗咁多次旅行咧，作為一個忠實嘅用家，因為我真係用過佢哋好多次啦，係真係咧冇試過有任何一次漏咗啲沖涼液、護髮素或者洗頭水出嚟。咁所以咧，我覺得真係唔錯。咁我咧就買咗3個唔同嘅 size 啦，分別咧就係15ml 啦、30ml 啦同埋50ml。咁其實咧都係視乎翻你去幾多日旅行咧，而睇翻你要用幾多嘅洗頭水、護髮素啦。其實咧，我每一個容量嘅 size 咧都買咗3個裝咧，都係人民幣10幾蚊啫。除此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唔同嘅 size 揀嘅，例如5ml 啊或者10ml，咁嗰啲咧就係可以攞嚟裝眼霜啊或者粉底都得嘅。但係咧我就冇買到。我自己覺得咧佢哋係非常之貼心，因為佢係會送埋呢啲貼紙俾你，咁你就可以黐翻落去個樽度，話俾自己知我呢支係咩嚟嘅咁樣。同埋咧佢係有埋呢啲 ml 容量嘅貼紙咧係可以黐噶。佢哋嗰個貼紙咧係連防曬霜啊、酒精啊、面膜啊、驅蚊水等等都有。一 set 嗰度咧，除咗啱啱照嗰啲貼紙之外咧，仲
咗呢啲好可愛嘅貼紙啦，同埋咧一個漏斗嘅。咁我亦都好欣賞佢哋有個咁細嘅漏斗啦，咁就唔使驚倒瀉啦。如果大家咧係唔中意我啱啱介紹嘅嗰一種固體硬物嘅分裝瓶嘅話咧，就可以咧留意我以下咧嚟緊介紹嘅呢一隻擠壓啦摺疊方式嘅分裝瓶啦。呢一隻咧其實我覺得只可以當係消耗品咁樣用啦，因為咧如果你用好多次嘅話咧，其實佢都係會爛嘅。我之前咧已經試過啦，咁所以如果你話襟用嚟講咧，係頭先嗰隻襟用啲，但係如果你話係中意摺疊嘅話咧，可能呢隻咧會比較適合你啦。咁其實咧佢哋係有分唔同嘅 size 嘅，分別咧就係30ml 啦、50ml 啦同埋100ml。咁我咧就買咗10個嘅100ml，總共咧就人民幣8蚊。佢咧仲會送埋一啲咧好可愛嘅貼紙啦，咁就可以分辨得到咧嗰個係洗頭水咧、護髮素一定係咩啦。但係我自己咧就記唔到嘅，咁我通常咧就係會喺張貼紙上面咧寫係洗頭水、護髮素咁樣寫落去。咁我覺得咧都係唔錯，同埋好可愛嘅，可以咧影俾大家睇一睇啦。其實佢除咗個蓋係咁樣立體之外咧，其實佢呢度咧係完全咧係扁身嘅。咁其實咧我買100ml咧，佢個 size 咧都唔會話好牙運咧，都係我一隻手板嘅大細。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買呢一隻嘅話咧，大家用完啲洗頭水啊、護髮素咧，的而且確咧係可以撳扁佢咧，真係可以慳好多位嘅。好啦，然之後咧就嚟到咧酒店入邊少少嘅衛生問題啦。唔知大家平時去旅行嘅時候咧，會唔會用酒店嘅杯咧去飲水咧，或者漱口咧？咁咧當然唔同人咧就有唔同嘅做法啦。咁嚟緊咧我就會推薦2款唔同嘅摺疊杯啦，佢哋咧都係食品級嘅，咁所以咧就可以直接將啲熱水咧沖落去咧都唔怕啦。第一個要介紹嘅咧就係呢3個顏色比較繽紛嘅食品級直膠旅行摺疊漱口杯啦。我一次過咧就買晒呢3個咁靚咁可愛嘅顏色啦，就係白色、黃色同埋綠色啦。咁佢3個加埋咧人民幣25蚊都唔使啊！佢哋呢一個食品級嘅摺疊杯咧，其實咧係可以沖熱水落去嘅，咁所以咧朝頭早就可以攞嚟沖茶啦或者咖啡啦。大家咧可以睇到咧佢哋摺疊之前咧真係非常之細個啊，同埋咧大家可以睇一睇咧摺疊前後嘅分別啦。佢呢一個咧摺疊前咧就係9cm 高啦，呢一個摺疊咗之後咧就係2.8cm 高啦。然之後咧佢仲有個防塵蓋嘅，咁打開咗個防塵蓋之後咧，裏邊咧就係咁樣。同埋咧，我自己係好欣賞咧，其實佢真係唔算話真係好軟啦，你亦都唔使驚咧，沖完熱水落去咧，佢好容易塌咗係冇嘅。佢個承托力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同埋佢個底咧就會有塊咁樣嘅嘢啦，咁所以咧大家就唔使擔心佢坐落台嘅時候會好容易跌啦。佢哋咧仲係有條直膠咁樣嘅帶嘅，佢哋3隻顏色咧都係非常之靚啦，好糖果色啊。而第二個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啦，304不鏽鋼大號摺疊杯，佢咧係便攜式啦，亦都係內高溫嘅，咁所以咧你攞嚟漱口又得，或者沖茶沖咖啡，攞嚟飲熱水都得嘅。咁其實咧喺佢哋條購買 link 嗰度咧係有分304嘅不鏽鋼啦，同埋咧就咁不鏽鋼嘅。我都有問過個店家啦，其實呢兩者係有咩分別噶？而店家咧就話啦，304嘅不鏽鋼咧就係食品級嘅不鏽鋼，咁所以咧我就買咗304嘅呢個款式啦。咁佢哋呢個旅行杯咧就有分6折啦、3折啦同埋4折嘅。嗰個折嘅意思就係佢吸落去分咗幾多折嘅意思啦。咁最大容量嘅呢一個咧就係250ml啦，咁咧我都買咗2個。咁佢摺疊前咧就係咁樣啦，就係9cm嘅，而佢摺疊之後咧就係咁樣嘅，就係3cm。同埋咧我比較欣賞佢嘅位置咧就係佢啲摺疊痕咧係非常之唔明顯啊，所以咧我覺得其實佢個 outlook 咧係 OK 嘅，佢個底咧仲會咧有一個底座啦，咁所以咧都唔會容易咧倒瀉水啊。原來咧話咁快咧已經介紹咗12樣嘅產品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去到第2個嘅範疇啦，就係旅行便利小物啦。我咧即將咧就會介紹9樣嘅旅行便利小物，我簡直覺得咧我嚟緊介紹嘅產品咧係旅行嘅保命包啊，完全咧係旅行嘅好物分享。第一樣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個鞋頭防濕防裝貼啦。有時候去旅行咧都好怕落雨啦，整濕咗對鞋之後咧，夜晚翻到酒店咧又真係吹唔切乾啦，第2日又要着咁樣啦，所以咧我就發現咗呢一個旅行小法寶啦。咁其實咧佢係一包裏邊咧有30塊啦，佢只係咧人民幣6蚊就真係好抵用啦，即係你可以黐15次嘅鞋頭啊。咁你去旅行咧就唔使再怕落雨咧整濕或者整污咗對鞋啦，可以咧拎一塊貼出嚟咧黐喺鞋頭咧俾大家睇啦。佢真係超薄嘅透明膜啦，而且咧一撕一貼咧就可以貼落個鞋頭度噶啦，非常之方便啊。仲有咧佢係咧完全隱形啦，一啲咧都唔會礙眼嘅，而且咧佢呢個貼紙嘅尺寸咧就係6cm乘以13cm，每次用完之後咧都好輕鬆咧搣落嚟，完全咧唔會傷到對鞋啊。然後咧俾我睇睇下咧，竟然俾我發現到免洗嘅
嘅日拋襪喎，即係你話紙底褲就聽過啫，我真係未聽過原來襪咧都可以係日拋即棄嘅。如果咧你係去旅行嘅日子比較多嘅話，例如好似我之前去咗14日富國島咁樣咧，真係會儲埋一大堆嘅污糟衫咧，等到翻香港先洗啦。坦白講真係有啲臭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一個嘅日拋襪咧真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啊。咁我咧就揾咗2款唔同嘅日拋襪啦去分享俾大家啦，大家咧就可以睇下邊一款好啲或者邊一款適合自己啦。第一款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個短筒白襪啦，我買咗10對咧都係人民幣唔超過14蚊，基本上咧佢係男女通用嘅，係35號腳啦，去到42號嘅腳咧都適用嘅。佢裏邊咧全部咧都係獨立包裝啦，可以影俾大家睇下個材質啦同埋彈性嘅。Are you serious？ 呢個真係一次性嘅日拋襪，我覺得佢個質地好好喎。要做一個唔係太文雅嘅動作啦，佢哋嗰個襪咧就係咁樣短筒襪啦，我自己覺得咧係非常之有彈性啦，同埋咧係真係好舒服啊。其實喺呢條產品 link 嗰度咧，除咗我呢一隻嘅短筒白襪之外咧，佢哋咧仲係有分短筒同埋中筒嘅灰襪、黑襪同埋多巴胺顏色嘅襪嘅。但係真心黐線，佢哋呢隻襪咧係舒服啦，勁有彈性。然之後第二款我買嘅咧就係咧呢一隻一次性嘅壓縮短襪啦。其實咧喺呢條購買連結嗰度咧係仲有黑白灰3種顏色嘅短筒襪啦，同埋中筒襪嘅。而價錢方面咧，其實我咁樣買10對嘅壓縮即棄短筒襪咧，都係人民幣11蚊啫。佢咧呢一啲嘅壓縮短襪咧係真係壓縮到好細嚿，呢個直徑咧只係4.5 cm 咋。佢哋呢一個款咧就係均碼嚟嘅，男仔或者女仔嘅36號腳啦，至到43號腳咧都係着得到嘅。好啦，咁打開佢哋個包裝試下先，真係一個餅咁樣。呢一個襪咧都係超高彈性，雖然佢呢個打開咗之後係有少少茶啦，但係咧我覺得佢個材質咧就係比較透氣嘅。大家可以睇到2隻襪嘅材質啦。頭先我第一隻介紹嘅呢一隻即棄襪咧，其實咧佢哋嗰個材質咧係非常之軟綿綿，摸落去係非常之親膚，同埋係真係舒服。但係個唔好處就係佢厚少少啦。咁而第二款佢哋個材質咧，雖然佢係壓縮襪，所以有啲巢啦，但係咧佢哋嗰個材質我就覺得有少少粗糙，同埋咧佢會比較薄啲嘅，咁所以就會透氣啲啦。呢一個咧就係第二隻嗰個啦，呢一個咧就係第一隻嗰個啦。大家可以明顯睇到啦，呢一隻係透啲，同埋呢一隻係厚實啲。咁而呢一個咧亦都係高少少，呢個低少少。咁所以如果大家係着波鞋唔中意 show 到嗰隻襪出嚟嘅話，可以買第二款呢款啦。咁但係如果係追求一個舒適感嘅話咧，我就中意第一款多啲啦。然後咧就介紹另一樣嘅旅行神器啦，就係咧呢一嚿細細嚿嘅酒店防偷拍探測儀啦。平時咧去旅行住酒店啊、Airbnb 啊，或者去一啲試身室咧，呢一個咧都係非常之適用嘅，因為咧佢係非常之細個纖巧啦，係咧一個攝錄機嘅探測儀嚟嘅。有陣時咧去旅行住酒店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呢一個咧探測下酒店房啦或者浴室咧有冇針孔攝錄機啊。咁佢咧仲係有個鎖匙扣咧連埋嘅。佢嘅使用方式咧係非常之簡單嘅。首先咧就係撳呢一個開關掣啦，咁咧你撳完一下之後咧再撳多一下，就會變成咧2檔嘅閃爍模式啦。然之後咧就係咁樣垂直90度咧貼近個眼球咧去睇周圍嘅環境。如果你咁樣望住周圍嘅環境係見到小紅點嘅話咧，咁即係話咧係有針孔攝錄鏡頭啦。但係咧記得確保咧係喺周圍環境比較暗嘅情況之下用啦，咁樣嘅話咧睇落去個效果咧會更加明顯同埋好嘅。而且咧佢哋嘅探測範圍咧係達到5米咁多，所以可以輕鬆探測到高處啦或者每一個嘅角落啊。咁佢哋咧就係 Type C 充電嘅，仲會配埋條叉電線俾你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係隨身攜帶非常之方便啦。唔知大家平時去旅行嘅時候咧會中意搭凌晨機去啊，定係晚機去咧？有一部分人咧中意搭凌晨機去咧，就係因為諗住早啲去到，可以一到埗咧就即刻玩全日，好似賺咗一日咁啊嘛。上到飛機咧都係爭取時間瞓覺啦，但係咧好多時候空姐又開燈又閂燈又行嚟行去，根本上咧就係完全瞓唔到覺。我嚟緊介紹嘅嗰個好物咧就係盡量幫大家咧改善呢個問題啦。然後咧我就發現咗呢個便攜式頸枕啦，咁佢咧係配合住咧一頂帽啦，同埋咧呢一個咁樣圓形嘅收納盒嘅。我中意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佢一件過啦，因為有啲人咧佢係會配合埋眼罩啦，再加頸枕，要帶2件嘅產品，我都覺得有啲麻煩。咁而家咧佢係一頂帽咧，再加埋呢個頸枕就搞掂。戴住頂帽嘅時候咧，其實可以遮光啦，而且咧唔需要戴眼罩。我唔知咧大家會唔會有同感啦，就因為我都唔係太中意戴眼罩嘅一個人嚟嘅。第一個眼罩嘅嗰條橡筋咧就會令我啲頭髮咧變晒形啦。第二咧就係如果大家女仔咧係有直眼睫毛嘅話咧，都會有同感啦，就係嗰個眼罩咧會撳扁晒啲眼睫毛啦，咁就會令到啲眼睫毛咧唔係太 long lasting 嘅。咁
所以咧我都唔中意戴眼罩嘅。其實咧喺佢頸枕下面咧就會有兩條咁樣嘅帶啦，咁佢咧係會有兩個咁樣嘅扣嘅。咁呢個扣咧其實咧就係咁樣用少少力咁樣嘅，然之後咧就係可以調校嗰個緊度啦。咁但係咧如果大家係想解翻佢嘅話咧，可以撳一撳呢度嗰個掣啦。咁之後咧就可以鬆翻開兩個嘅扣啦。佢哋嘅嗰個設計咧亦都係可以摺疊完之後咧收埋落去嗰個收納盒度嘅。而佢哋個收納盒上面咧亦都有條帶咧配合住一個啪啪鈕啦，咁咧就可以掛喺呢個袋度啦。大家平時去旅行咧，例如去日本啊、韓國呢啲地方咧，係咪同我一樣咧都好中意買嘢咧？因為咧實在太好買啦。我上次去韓國嘅 Olivia 咧都真係買咗好多袋嘢翻嚟啦，起碼3-4袋嘢啦，搞到爭啲咧爆結翻嚟，仲要加幾百蚊甚至乎成1000蚊嘅行李費啊！好彩咧，我就買咗呢個行李手提電子秤啦。呢個咧已經係我第二個買翻嚟噶啦，因為我第一個買嘅時候咧就係買一個電池版本啦，但係咧我第二個買嘅咧就係一個 Type C 嘅充電版本啊。好彩咧，我就買咗呢個行李手提電子秤啦，佢係非常之細個啦，同埋方便嘅。咁去旅行嘅時候咧就可以隨時隨地咧稱到個行李啦，話俾我知咧個篋咧仲係有幾多重量咧可以俾我買嘢啊，咁就唔使驚爆篋啦。佢咧呢個旅行好物咧就係人民幣18蚊啦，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咁就可以講下咧係點樣用啦。其實咧佢咧呢度有條帶啦，再配埋呢一個勾嘅。咁大家咧去旅行嘅時候咧，就將呢一條帶咧攝喺你嗰個篋嘅嗰個手提位置啦。咁你攝完落去之後就勾翻上嚟，咁呢個勾咧就勾喺上面呢一度。咁你呢條帶箍住咗嗰個行李嘅手提位置之後咧，你就兩隻手咁樣平衡兩邊咁樣拎起晒成個篋啦。咁你就可以磅到成個篋嘅總重量啦。呢一個嘅旅行好物咧，絕對係可以救你呢個旅行爆篋嘅一命啊！有陣時咧，我同男朋友去旅行咧，又要拎住兩個嘅大篋啦，同埋咧一個嘅 hand carry 啦，然後咧又要拎住部電話咧睇 Google Map 揾路喎，再加埋咧呢隻手咧就拎住部 DJI 去拍片啦。基本上咧，我哋兩個人得4隻手咧，真係拎唔到咁多嘢啦。我嚟緊咧介紹嘅呢個旅行好物咧，正正可以幫我解決到咧呢一個旅行拎住好多嘢，但係又唔夠手嘅問題啊！俾我揾到咧呢一個嘅行李綁帶啦，佢只係人民幣3-4蚊啦，同埋咧依家淘寶係真係好多產品都一件包郵啦。呢件產品3-4蚊咧都係一件包郵。呢個行李嘅綁帶咧就係可以咧幫助咧綁住一個嘅行李啦，同埋一個嘅行李啦，令到我一隻手咧就可以一次過推晒兩個嘅行李啦。除此之外咧，呢個行李綁帶咧仲係可以咧綁實嗰個 hand carry 喺個篋上面。因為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咧，可能買好多袋嘢啦，咁然之後擺晒喺個篋上面咧，就一路推嘅時候咧，嗰啲袋咧就一路喐嚟喐去，喐嚟喐去，咁就好容易跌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行李綁帶咧，正正可以幫我解決到呢個好論盡嘅問題啊！佢咧係可以將2-3個嘅篋咧綁埋一齊啦，咁直接用一隻手咧拉喐一個嘅行李篋咧，其他嘅行李篋咧就會跟住一齊行啦，真係可以咧空到隻手出嚟咧，冇咁論盡啦。咁我買嘅呢一條咧就係黑色雙頭彈力嘅，佢咧呢度咧係有個扣啦，係可以自己調節個長短嘅。唔去旅行咧都唔會發現，原來香港咧因為真係好多高樓大廈啦，所以咧遮擋咗咧好多嘅陽光，咁所以相對地咧喺香港就唔會覺得啲陽光好猛烈啦。但係當我去旅行嘅時候咧，真係發覺咧好曬，例如去富國島啊、越南啊或者係台灣呢啲地方咧，我都覺得咧陽光係非常之猛烈㗎。但係我去旅行咧又唔想拎住咁大個袋咁重喎，唔想自己變黑同埋生咁多雀斑，咁所以咧我就喺淘寶揾咗一把主打輕巧嘅 UV 縮骨遮啦。咁佢咧就係 UPF 55+，防紫外線99%嘅，而且咧佢係好似手板咁大啦，咁就唔使孭住咁重嘅太陽遮去旅行啦。佢仲有好多顏色揀嘅，有分綠骨啦或者白骨。咁我買嘅呢個款咧就係米色白骨嘅加大款啦，再配合埋咧佢哋個遮袋，只係咧人民幣咧16個幾咋，所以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啊。之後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咧呢一個百變嘅師奶歐啦，呢個名咧係我幫佢改嘅，咁佢咧係可以自己變形嘅，咁所以咧我就幫佢改咗個咁樣嘅名啦。但其實佢個名叫做隨意鎖啊。咁佢哋呢個自由彎曲嘅百變掛鈎咧，其實佢個材質咧出邊咧就係一個比較軟腍腍嘅棉啦，就係白色嘅呢一層啦，而裏邊咧黑色嘅呢一個咧就係需要用啲力去掹嘅一個鐵線嚟，咁所以咧就可以自由咁樣去屈形狀啦。大家有冇試過住喺一啲酒店咧？可能佢個廁所個勾咧得2個啦，咁我同我男朋友一人一個啦，然後咧又唔夠位掛衫喎，咁你就可以例如一個廁所嘅勾一個勾咁樣啦，咁你就可以用呢個萬能掛勾屈成2個咁樣嘅勾，咁我就可以呢度掛一個衣架，呢度又再掛一個衣架，咁就會變咗更加實用啦。除此之外咧，其實咧呢個百變嘅掛勾咧係真係可以扭成任何嘅形狀嘅，同時咧呢
一個嘅產品咧可以應用於大家平時去旅行咧，有冇試過淨係帶得一件泳衣？但係今日着咗嗰件泳衣又乾唔切喎，但係聽日又想再去泳池或者沙灘游水喎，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咧用咧呢啲勾咧扭成一啲形狀啦，然之後咧就掛喺嗰個冷氣前面咧去晾乾嗰件泳衣啦。然後咧我睇佢哋嗰個購物 link 咧，仲見到咧有其他嘅做法啦，就係例如咧咁樣咧翹住啲電線啊，仲有咧呢一個係可以扭成一個手機嘅支架㗎，嗰個手機嘅支架咧就係類似扭成咁樣嘅形狀。嗱，佢哋嗰個手機支架咧就係類似咧扭成一個咁樣嘅形狀啦，然之後咧就係可以掛部電話落去啦，嗱咁樣擺喺台面度變成一個手機嘅支架。嗱，呢啲嘅用法咧我都係睇佢哋條購買 link 嗰度學嘅啫。例如咧呢一個係台面啦，呢一個係個勾啦，咁就可以咁樣咧掛個手袋上去啦。有陣時咧可能私家車裏邊咧冇收納啦，咁你都會想私家車嗰張座位後面可以掛個勾去勾下手袋咁噶嘛，呢一個位置咧都係做得到嘅。呢一個咧就係私家車座位嘅嗰個鐵通啦，然之後就可以咁樣掛一啲餸啊，或者係掛啲手袋喺後面嘅位置啦。總之咧我就係買咗2個嘅呢個萬能掛鈎隨意鎖啦，佢都係人民幣咧6-7蚊左右，真係非常之抵啊。同埋咧提大家，依家淘寶咧真係好多產品咧做緊一件包郵啦，好似呢一件咁樣啦，佢只係咧人民幣6-7蚊，但係咧佢都係0蚊運費送到香港喎，所以係認真誇張啦。但係咧佢送到香港嘅呢個位置就當然係送到自提點，而唔係包送到上門啦。話咁快咧就介紹咗9樣嘅旅行便利小物啦，咁我哋即將咧就去到第3個嘅範疇啦。咁而第3個嘅範疇咧就係旅行整理收納神器啦。我哋總共咧就會介紹13樣嘅旅行整理收納神器啊。嚟緊我第一個要介紹嘅咧就係呢一個咁樣嘅衣服收納袋啦。大家唔好一聽到又係普通啲收納袋就即刻打退堂鼓先。呢一個咧我想講簡直係一個神器。大家唔好睇佢嘅外表咧平平無奇咁樣啦，但係咧佢係可以咧當你擺完啲衫入去之後咧，佢係變成一個懸掛式嘅移動衣櫃啊。上面咧就係一個 handle 啦，咁側邊咧都係一個 handle 嘅，咁而 handle 嘅後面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可以咧插入去嗰個喼嘅拉桿，變成一個 hand carry 嘅。咁我哋一齊打開呢一個神器睇下先。咁首先咧佢就有2條拉鏈嘅，一條拉鏈咧就係上面呢一個位置啦，而第2條拉鏈咧就係咧中間呢一度。咁我哋首先打開第1條拉鏈，咁其實咧打開完之後咧就係咁樣噶啦。大家係咪覺得好 amazing 咧？因為真係可以分到好多層啦，同埋咧佢上面嘅位置咧係有2個咁樣嘅掛鈎嘅。咁咧因為酒店咧係一定會有衣櫃噶嘛，咁你就可以咁樣掛喺個衣櫃上面，咁然之後咧下面一層層咧擺晒嚟嘅衫，我覺得係非常之方便啊！我啱啱咧睇翻佢條購買 link 咧，發現咧呢一個嘅移動式收納衣櫃咧係有一個建議嘅使用方法。咁首先咧喺第1層咧呢度啦，同埋咧呢一度咧就會有2個嘅網袋嘅，見唔見到？咁呢2個嘅網袋咧就建議咧放襪啦同埋底褲嘅。而第1層嘅位置咧呢一度咧就比較扁身嘅，咁所以咧就可以放女士嘅胸圍啦。第2層同埋第3層咧就比較高少少嘅，就可以放下一啲恤衫啊、出街嘅 top 啊，或者係一啲牛仔褲啊、外套等等嘅衫啦。然之後咧我睇翻佢條購買 link 咧就話第4層咧係可以放鞋嘅。然之後我就數咗好耐啦，嗱呢個第1層啦、第2層啦、第3層啦、第4層下面冇嘢噶喎，咁呢一度係冇嘢噶喎，點擺鞋咧？然之後我想講佢哋個設計真係好好。原來咧我頭先咧打開呢一個嘅時候咧，大家留意翻咪有塊蓋嘅，原來呢一個蓋咧係可以拉翻個拉鏈落去呢度，作為咁樣，作為第4層我嚟擺鞋噶，就係咁樣啦。呢個第4層呢度條拉鏈係比較短身嘅，就可以放波鞋啊、拖鞋啊落去啦，係咪好方便呢？頭先講漏咗啦，其實最後咧呢一格咧，除咗可以放波鞋啊或者拖鞋之外咧，其實都可以放污糟衫，因為佢係完全密封嘅設計啦，完全咧係唔係一個網袋嚟嘅。而呢一個嘅產品咧係有2種嘅收納方式啦。第一個嘅收納方式咧就好似我頭先一開始拎呢件產品出嚟嘅時候咁樣咧，完全係一個拉晒拉鏈密封嘅設計啦。而第2個嘅收納方式咧就係咁樣啦，攞2條帶咧去扣住。咁其實咧呢2條帶咧亦都係連埋喺個產品入邊嘅，只不過咧係本身啱啱收咗喺後面，大家睇唔到啦。咁呢2條帶咧，我想講佢個 design 都係非常之好。首先咧就由後面開始啦，佢會咧有2個嘅圈圈咧俾你套條帶落去啦，然之後再連翻去前面呢度扣住。咁如果大家係真係太多衫嘅話，就可以用呢個第2個嘅收納方式，擺晒啲衫落去之後咧，就成個擺喺個喼度啦。啱啱仲發現咧，原來佢係條拉鏈咧，不論係呢條拉鏈咧，或者呢條拉鏈咧，都係一個雙向式嘅拉鏈設計啦，即係話咧喺前面拉又得，後面拉又得，中
將嗰個拉鏈反去邊邊咧都拉得到啊。除此之外咧，其實佢哋個布料咧亦都係一個防水嘅布料啦，咁所以咧我覺得攞嚟裝下啲污糟衫啊或者鞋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總之咧我就覺得佢哋呢一個嘅設計咧係非常之好啦，因為好多時候咧女仔去旅行咧真係太多衫啦，但係咧我又唔想將啲衫攤晒喺張床度慢慢揀衫喎，每朝早，所以我覺得佢一個咁樣嘅懸掛式嘅移動衣櫃呢個 concept 真係好好。咁其實咧我係買米白色啦，而佢個價錢咧就係人民幣37蚊。我想講呢個算係一個性價比好高嘅產品。平時去旅行咧當然係需要多啲咧衣服嘅收納間隔啦。除咗頭先嗰個之外咧，我嚟緊介紹嘅呢個就係色彩繽紛嘅多巴胺顏色嘅6合1衣服收納袋啦。然後喺中間咧解開佢哋呢啲扣咧，就係咁樣有6格噶啦。咁因為咧佢哋係全新嘅關係啦，所以而家 show 俾大家睇咧，佢哋個布料都有少少差。我想講咧實物睇咧係真係覺得佢哋個 print 咧好靚啦，而且係好 colourful， 好有一個少女心嘅可愛感覺啊。咁其實上面呢4格咧就可以放下一啲底褲啊、內衣啊、襪啊。咁然之後中間第5格呢個位置咧，因為佢係一個網格啦，所以就可以放一啲例如頭飾啊，需要見到佢嘅。咁但係又係好細件嘅一啲個人物品啦。然之後第6格咧就係一大格就可以放全部嘅衫啦。雖然咧依家咧真係有少少茶啦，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佢每一個袋嘅厚度咧都係真係幾深㗎。咁所以我都覺得係可以擺到好多嘢啦。同埋我一收到嘅時候咧，真係有少少 surprise 嘅。佢除咗靚之外咧，佢嗰個布料咧係真係防水布之餘，仲係非常之輕嘅，咁就可以慳翻好多重量啦。放晒所有衫之後咧，就可以咧咁樣咧扣好佢啦，之後咧就係可以變成一個 hand carry 嚟噶啦。呢度咧仲係攝落個行李篋度添。咁我買嘅呢個款咧就係佢哋條 link 裏邊嘅彩虹花花款式啦，就係人民幣42蚊啦。但係如果大家係唔中意咁少女心或者咁 colourful 嘅話，都可以買佢第2款嘅顏色嘅。第2款嘅 pattern 咧就係豹紋荔枝啦，兩個款咧都非常之靚嘅。如果我啱啱介紹嘅嗰2款衣服收納袋咧，大家都睇唔啱嘅話咧，唔緊要，可以咧留意下我嚟緊介紹嘅第3款衣服收納袋。如果大家係比較多衫嘅話咧，亦都非常之推薦咧呢款比較 basic 少少嘅衣服收納袋。咁佢咧係一個8件套嘅收納袋嚟嘅，完全係可以分開晒啲襪袋啊、內衣包啊、充電線包啊、洗手包啊、鞋袋，同埋佢有一個擺衫嘅中號袋啦，同埋2個嘅擺衫嘅大號袋嘅，一次過咧8件套咁樣咧擺晒入個篋度收納啊。我咁樣買咗8件套咧，都係人民幣24蚊啫。所以雖然咧佢哋嗰個收納嘅方式咧係比較 basic 少少啦，比較簡單少少啦，但係咧我想講佢哋絕對係一個性價比之選啊！大家可以睇翻咧我 info box 裏邊嗰條產品 link 啦，咁佢咧就有唔同顏色揀嘅，分別咧就係白色、灰色、黑色同埋米色啊。平時大家有睇我嘅旅行片都會知道咧，我好中意帶啲靚衫去旅行啦。我男朋友有時都會笑我咧，係咪去嗰度搞 fashion show 啊？但 anyway 呢個係我嘅興趣嚟嘅，亦都有好多嘅女仔觀眾咧睇完我嘅旅行片之後咧就會 cap 圖啦，喺 IG DM 問我想要你呢件同款嘅衫啊，你喺邊度買㗎？咁所以咧我係真係好中意咧帶比較多少少嘅衫去旅行襯衫用嘅。咁但係咧問題就嚟啦，因為咧我自己去旅行之前咧都會燙好晒我自己嘅所有衫啦。其實去到當地嘅酒店咧，我就想掛晒所有衫喺個衣櫃度，因為我都唔想佢哋接住巢啊嘛。但係我發現咧酒店嘅衣架咧係絕對唔夠嘅，咁我就喺淘寶嗰度咧揾咗2款唔同顏色亦都唔同設計嘅摺疊衣架啦，正咧可以解決到我呢個嘅問題啦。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下邊款咧啱心水或者啱你哋咧去購買。咁第1款咧我就買咗呢隻北歐藍色嘅摺疊衣架啦。咁佢哋呢個摺疊衣架咧就有分升級款啦同埋基礎款嘅。升級款咧就係有夾啦，而基礎款咧就係冇夾嘅。咁10個加埋咧總共咧就係人民幣23蚊。咁我咧就係買咗5個嘅升級款啦，同埋咧5個嘅基礎款。咁加埋10個咧總共就係人民幣23蚊。其實基礎款同埋升級款咧，佢哋嗰個衣架咧都係一樣嘅，只不過咧升級款咧就會多咗2個夾啦。咁啱啱咧我扣個夾落去咧，真係非常之容易嘅啫。咁大家可以睇下咧呢一個嘅摺疊衣架，如果咧係冇夾嘅話咧，其實係細過我隻手板嘅；而有夾嘅話咧，其實同我隻手板都真係差唔多。咁其實咧佢咧就係咁樣摺咗啦，然之後咧就係咁樣打開。我啱啱摸過咧，其實佢哋嗰個膠咧都算係實淨嘅一個衣架，我覺得呢個嘅 quality 都真係唔錯啦。同埋咧佢呢啲骨幹位置咧係非常之幼細，咁就可以慳下啲重量，慳下啲位置啦。佢哋呢一個款嘅摺疊
衣架咧，顏色咧都係有非常多嘅選擇揀嘅，有藍色啦、粉紅色啦、綠色啦同埋黃色。而第二個我介紹嘅摺疊衣架款咧就係呢個啦，咁佢哋個包裝咧就係咁樣嘅，就係咧粉紅色嘅呢一隻啦，咁佢係完全咧冇夾嘅。我買4個咧就係人民幣14蚊，大家可以比對下咧我啱啱介紹嘅嗰兩款摺疊衣架啦。咁咧呢一個咧就第一款啦，呢個就第二款啦，拼埋一齊咧真係差唔多 size 啦。嗰個重量咧我啱啱拎過啦，粉紅色呢個係重少少咁，因為佢呢啲骨幹位置咧係比較多塑膠料。咁而藍色呢一個咧佢係好實淨之餘咧，其實佢嗰啲骨幹位置咧就會用少啲塑膠料啦，咁所以就整體拎落去會輕啲嘅。我啱啱咧拼對過呢兩款摺疊衣架嘅長度啦，其實咧佢哋都係13.5 cm 長嘅。粉紅色嘅呢個咧佢係可以咁樣攤開晒嚟攞嚟掛衫啦，或者咧如果大家係掛襪啊、內衣褲等等咧，其實都係可以縮細咁樣去掛嘅。而第二款我介紹嘅呢個衣架咧，佢哋嘅顏色選擇咧係非常之多啦，係有粉紅色啦、灰色啦同埋綠色嘅。作為咧一個貪靚嘅女仔，平時去旅行咧一定唔少得要帶呢啲直髮夾啦、曲髮夾啦，同埋咧我男朋友都好貪靚，佢會帶咧呢一啲男士專用嘅直髮夾啦。咁咧但係有個問題就嚟啦，大家見唔見到啲電線啊？好頭痛啊，令到我原來咧淘寶咧就有呢一樣嘅法寶賣嘅，呢一樣嘢咧就係叫做防燙直膠捲髮棒隔熱收納包啊！哇，個名真係認真長。咁顧名思義啦，佢哋咧呢一個嘅物料咧就係防燙嘅直膠嚟。咁佢哋呢個嘅直髮棒隔熱收納包嘅左手邊咧，其實咧就係攞嚟放呢個直髮棒嘅，然之後右手邊嘅呢個袋咧就係可以攞嚟放電線啦。咁收納好之後咧就可以捲好佢啦。然後呢兩個位置咧就有兩個嘅直膠流啦。為咗表示咧我完全咧冇壓實佢咧，我就咁拎俾大家睇，係真係勁實咯。同埋咧，因為佢哋個物料咧都係一個隔熱嘅防燙膠啦，咁所以咧大家用完啲捲髮棒啊、直髮夾咧都可以咧立即咧放翻入去，咁就唔使驚會辣到佢溶啊或者點樣嘅。咁其實咧我買咗兩個咧都係人民幣30蚊左右，就係真係好抵啊！平時我去旅行咧真係要拎好多唔同嘅拍攝器材啊，例如咧 DJI 啦、相機啦、收音咪啦、打燈啦，同埋咧大大小小唔同嘅 SD 卡啦，因為有時去旅行咧都真係一張256嘅 SD 卡都唔夠攞嚟拍片用嘅。然後咧講到插電線啦，我咧就係用 Type C 充電嘅，而我男朋友咧就係用 iPhone 嗰個頭去插電嘅。咁所以咧我哋又要拎唔同嘅插電線啦，總之就係好多嘅嘢要拎啦。結果俾我喺淘寶發現咗一樣好物，係可以塞晒我所有啱啱所講嘅嘢落去嘅，就係呢一個深藍色嘅隨行數碼收納包啦。咁其實咧佢都唔係好大個嘅，即係我啱啱一打開呢個數碼收納包嘅時候，真係俾佢裏邊嘅嘢驚豔得到。大家估唔估到係點呢？3、2、1，哇！係咪好多格啊？我覺得呢個真係超正。咁我哋一齊數下佢有幾多格先。首先咧上面呢度第一格啦，之後呢一度第二格啦，咁呢個咧就第三格啦，呢個第四格、第5格、第6格、第7格、第8格、第9格、第10格，呢個大格就第10格啦。然之後第10格呢一度咧仲係有得插嘢嘅，大家見唔見到啊？有4個嘅橡筋位可以插嘢。啱啱數到第一格係咪第10格啊？然之後仲有呢度第11格同埋第12格。仲有呢一個，哇！呢個好正啊！俾大家近睇，見唔見到啊？呢一個係可以擺唔同嘅 SD 卡，即係有陣時可能我用 DJI 拍片咧，咁又會係一啲細嘅 SD 卡啦。但係咧，如果係用相機影相嘅話咧，就要一啲大啲嘅 SD 卡擺喺下面呢啲位置啦。呢度仲係可以攝嘢㗎。我覺得呢一張卡係超好啊！佢咧呢一張嘅卡咧就係咁樣咧一條帶咧扣住喺呢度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咧係可以拆出嚟，就係咁樣輕鬆拆咗出嚟。原來咧佢哋呢個名咧就叫做多功能卡板啦。咁就係可以放唔同卡落去啦，包括咧係啲細型嘅 SD 卡啊，或者係可能插喺相機大張少少嘅 SD 卡都係咧可以放到落去嘅。咁佢咧呢個係可以喺個袋度拆出嚟嘅原因咧，原來就係因為佢係放你咧成個卡板咧放喺你個手袋入邊啦，咁例如你日頭出去拍 vlog 去搶 footage 嘅時候，咁你就可以隨時隨地咧喺呢度攞另外一張 SD 卡咧去換落去你部機度啦。當你真係可能本身張 SD 卡已經滿咗爆咗嘅時候，因為咧有陣時去旅行咧，你未必下下咧長期帶住咁大個袋出街噶嘛。但係咧呢一個攞嚟做 SD 卡咧，我就真係覺得好方便啦。咁佢呢一個咧再加埋嗰個卡板咧，其實都係人民幣50蚊咋。我覺得真係好好用，係真係一個
content creator 嘅好物啊，或者如果你唔係做 content creator 嘅話，我覺得你係可能你係真係好中意影相，你真係會帶相機去旅行，咁你又真係會有唔同嘅器材啊，擺電線啊等等，我覺得呢個都係非常之適合大家用噶，真係推薦。好啦，之後咧就嚟到呢個化妝品、護膚品嘅收納環節啦。平時咧我去旅行咧，兩個人用嘅護膚品咧都真係有啲多，而我自己咧都好多化妝品嘅，所以咧我都想有一啲收納嘅袋咧，係可以裝好晒所有嘅化妝品同埋護膚品。咁我嚟緊咧就買咗4個嘅款式啦，就係可以裝到呢啲化妝品啊、護膚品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都可以跟住我一齊買。咁第一個款咧就係呢個焦糖啡色嘅款啦，佢就係人民幣42蚊嘅。好啦，咁我哋打開佢哋個拉鏈睇下先，上面咧就有個勾咧可以勾住啦。我覺得作為女仔咧，我自己咧係非常之 care 佢有冇勾嘅，因為我平時去酒店嘅廁所嘅時候都好中意咧勾住喺個廁所度啦，咁就可以喺個廁所度化妝啦同埋護膚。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呢個勾咧係非常之加分。咁啱一打開咧就係咧，大家可以見到咁樣4格嘅。首先咧就講第一格嘅位置啦，其實第一格咧佢做咗2個咁樣嘅透明嘅袋嘅設計啦。第一格咧就係透明嘅2個拉鏈袋啦。咁其實咧，我覺得係非常之適合放一啲頭飾啊、橡筋啊或者髮夾等等細樣嘅物件啊。講完第一格咧，我哋就講下第二格啦。其實第二格咧，啱啱咧一打開個透明格咧，就係咧有一啲橡筋網格嘅位置啦。咁就有3個嘅，咁你就可以一支支咧凍啲護膚品喺度啦。然之後去到第3格，咁然之後去到第3格咧，其實就有一高一低嘅拉鏈啦。咁但係其實裏邊個間隔咧係都係同一個間隔嚟嘅啫。咁裏邊咧就有啲橡筋咧可以咧俾你一支支咧插一啲沖涼液啊、洗頭水落去啦。咁而去到最後一格呢一格細格嘅透明嘅袋啦，咁我覺得咧呢一格咧係非常之適合放一啲牙刷啊、牙膏啊，或者係啲毛巾仔啊、洗面巾啊、卸妝水啊，或者啲化妝棉落去咧都唔錯嘅。但係咧，如果大家女仔真係太多化妝品帶去旅行用嘅話咧，其實大家可以考慮咧呢4格咧都係攞嚟放化妝品。咁我今次買嘅呢個焦糖啡色咧就係人民幣42蚊嘅。嚟緊我要介紹嘅咧就係呢個直立式嘅化妝袋啦。咁佢後面咧係一條帶啦，可以咧攝喺個行李篋嘅拉桿位置嗰度當為 hand carry 嘅。咁我想講咧，佢摸落去嘅材質咧係真係唔錯啦，而且咧大家可以睇到佢個骨線位咧係非常之挺身嘅，而佢嗰個拉鏈位咧，大家留意翻係斜嘅。啱啱講佢嗰個拉鏈位置斜咧，係因為咧佢斜完之後係可以咁樣反落嚟啦，然之後咧你大家係可以擺部電話或者擺塊鏡喺度化妝。呢個嘅收納袋咧係巨多嘅收納空間啦，而且咧佢係勁多間隔。佢第一呢一度咧就係啲橡筋圈啦，就可以咧攝一啲化妝掃上去啦。啱啱數過係可以放到10支掃，然後咧佢哋非常之細心，係有塊鏡喺度嘅，就係呢個。咁咧佢哋塊鏡後邊咧仲係有魔術貼咧，可以咧貼喺咧呢一個位置嘅，係咪超好啊？化妝袋竟然有鏡，中間呢個位置咧，其實佢個闊度咧都係非常之夠擺嘢啦。咁佢呢度咧就有塊布啦，咁佢係可以自製一個間隔出嚟，就係咁樣啦。貼完個魔術貼之後，可以自製咗一個間隔出嚟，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即係例如你呢邊係全部放化妝品嘅，咁你呢度咧就可以攞嚟放護膚品咁樣搭上去啦。咁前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拉鏈嘅網袋嚟嘅，咁就可以放下啲髮夾啊、橡筋啊等等細件嘅嘢喺前面啦。我覺得咧呢一個嘅化妝袋咧係非常之適合一啲人咧，係你決定咗想幾時化妝，然之後咧你當佢係一個 hand carry 咁樣用嘅。咁其實咧從佢嘅側邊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張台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係非常之挺身啦。然之後仲有呢個位置，咁即係其實佢係可以擘到好大，同埋佢真係可以裝到好多嘢。我覺得呢一個嘅設計真係非常之細心，好抵用啊！咁我買嘅呢一個咧就係升級款嘅加大米白色嚟嘅，咁佢咧就係人民幣29個半。然後咧第3個要介紹嘅化妝袋咧就係咧呢一個啦，咁佢咧呢一個亦都係有勾嘅，可以勾喺廁所啦。咁上面呢個透明嘅格咧就可以放下啲化妝掃啦，咁中間嘅呢個網格咧就可以放下啲髮夾啊、頭飾啊、橡筋啊等等嘅，咁佢咧都係有個拉鏈嘅。咁而下面嘅呢一格咧就係可以放化妝品啦，或者如果大家係咁，大家咧可以睇下佢嘅間隔啦。呢度咧就會咧有一啲橡筋圈咧係可以咧俾你放一支支嘢插落去嘅。左邊呢個位置啦，同埋咧右邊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有個圓圈嘅套咧，係可以俾你插一支支嘢落去嘅。咁前面呢一個位置咧，仲有一個拉鏈嘅細袋嘅。喺呢一個化妝袋嘅背後咧，仲有一個大袋，係可以放一啲 paper mask 落去嘅。我買嘅呢個米色化妝袋咧，係非常之划算啦，佢只係咧人民幣17個幾啦，我覺得係非常之抵嘅。而同時咧，佢都送咗4
4個嘅分裝瓶俾我啊，就係有4種唔同顏色嘅摺裝分裝瓶啦，容量咧就係每個60ml 嘅，咁佢咧仲係有貼紙咧連埋嘅。然之後去到最後一個嘅旅行化妝收納袋咧，就係呢一個啦，我稱佢為一個顏值嘅擔當啊，因為我覺得佢嗰個配色咧係非常之靚啦。我喺淘寶度揾嘅時候咧，一秒咧已經愛上咗佢個配色啦，就係一個 beige 色啦，配一個淺啡色啦，同埋一個粉紅色嘅。咁佢咧呢一度有個拉鏈啦，然之後側邊咧2個拉鏈咧都係做咗一個淺啡色嘅。咁所以咧，我覺得佢哋個配色咧係非常之靚，我係非常之中意啊。其實咧，我覺得旅行袋咧裏邊好多間隔咧係一個基本嘅條件啦，但係咧，我覺得佢嘅外表咁靚咧，真係一個 bonus 啊！佢咧呢個袋咧只係人民幣23蚊啫。咁咧其實咧一打開裏邊咧就已經有好多間隔啦。咁首先咧就係一個網袋啦，呢度咧就係一個網袋嘅拉鏈款啦。然之後下面咁首先呢一個位置咧就有6格嘅網袋啦，就係可以咧俾你插一支支嘅嘢落去嘅。然之後咧左邊呢一個位置，右邊呢一個位置咧亦都係有個網袋咧可以插一支支嘅嘢落去嘅。咁佢下面嘅呢一個底咧其實都叫做闊啦，都可以咧裝到好多嘢啦。嚟到前面嘅呢個位置咧都用盡埋係一個拉鏈嘅網袋。然之後咧我就打開左邊啦，同埋咧右邊嘅拉鏈啦。左邊呢一度咧其實係可以放好多嘅化妝掃啦，而右邊呢一度咧就係可以放牙膏、牙刷啦。其實咧，我覺得咧呢一個嘅收納袋咧，係大家如果唔係攞嚟放化妝品嘅話咧，我覺得攞嚟放 skin care 咧都係真係好唔重，同埋咧真係好靚。望住佢嘅價錢啦，同埋咧佢嘅顏值啦，係真係咧完全咧冇得挑剔啊！咁但係當然啦，因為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白色啦，或者米白色嘅，咁所以咧如果大家係真係驚呢個顏色會比較容易污糟嘅話咧，亦都可以咧睇翻佢哋條產品鏈接咧，買翻其他嘅顏色。咁佢咧仲有其他顏色揀嘅，例如係黑色啊、深藍色啊、淺藍色啊或者灰色等等。好啦，睇到嚟呢度咧，我真係非常之多謝大家啦，真係咧睇晒我介紹呢32樣嘅產品啦，嚟到咧最後2件嘅產品啦，就係 hand carry 啦。因為咧我咧之前咧嗰個 hand carry 咧真係爛咗啦，咁所以咧我一次過咧就買咗2個我自己非常之中意嘅 hand carry，諗住介紹俾大家啦。好啦，咁首先咧就介紹我第一個買嘅 hand carry 款式啦。雖然咧我都知道白色咧係真係唔襟污糟嘅，咁但係咧我自己個人咧都真係好中意白色啦。咁如果大家咧係唔中意白色嘅話咧，都可以喺佢哋條產品鏈接嗰度咧揀其他顏色。好中意佢嘅原因咧係因為佢係白色嘅菱形格仔啦，我一見到佢嘅時候咧真係深深地愛上咗。咁佢呢一個款咧就會比我之後介紹嘅嗰個款咧貴少少嘅，就係人民幣咧35蚊啦。而佢長褲高嘅尺寸咧就係52cm 乘以24cm 再乘以36cm 高嘅。咁其實咧呢一個款咧係有好多顏色選擇啦，總共咧就有8個顏色，就係有白色啦、淺灰色啦、淺粉紅色啦、黑色啦、深藍色、紅色、淺紫同埋深紫啊。咁我哋咧就可以睇下呢個 hand carry 嘅間隔啦。咁首先咧前面呢個位置咧就有個細袋啦，然之後咧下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一個拉鏈嚟嘅，咁可以咧放下啲污糟嘅鞋啊，或者係拖鞋都得嘅。咁其實咧一打開咗佢哋個間隔咧係非常之大，可以裝到勁多嘢。呢度咧就會有個細，咁嚟到咧大家去旅行咧，可能其中一個比較 care 嘅位置咧就係呢一個 hand carry，佢淨係個袋。咁我就攞頭先介紹嘅嗰個行李磅咧試下睇下佢呢個幾重先。佢呢一個袋嘅淨重量咧就係0.48kg，而第二款我買嘅 hand carry 袋咧就係粉紅色嘅呢個大號裝啦，佢係勁平啦，佢係人民幣16蚊咋。咁佢呢個大號嘅尺寸咧就係50.5cm 啦，乘以15.5cm 啦，再乘以35cm 高嘅。佢哋係有唔同嘅顏色選擇啦，例如咧黑色啦、粉紅色啦同埋香芋紫色。佢哋嘅間隔咧就會比較少嘅，一打開裏邊咧其實都係得一大個袋，係完全咧冇拉鏈款嘅。而佢哋呢個 hand carry 後面嘅位置咧，亦都咧冇一個套嘅位置啦，係可以套喺個結嘅嗰個拉桿位置啦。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位置係不太好，但係佢呢個價錢我覺得又無可挑剔。咁所以咧大家咧就擺完啲嘢落去嘅話咧，只可以擺喺個行李箱上面，但係唔可以套住個拉桿啦。但係有一樣嘢抵讚嘅就係咧，我摸佢哋嗰個物料咧都係一個防水物料啦，而且咧都係比較厚實嘅。咁我哋咧依家咧就用頭先嗰個行李電子秤睇下佢係幾重啦。呢一個咧係比頭先嗰個更加輕嘅，佢係0.32kg 啫。我哋今集嘅內容咧就嚟到呢度啦，真係咧好多謝大家咧睇晒我成條影片，介紹晒34樣嘅旅行用品啊！希望大家咧都會中意呢類型嘅開箱影片啦。如果中意嘅話咧，記得要留言話俾我知，咁我咧就會優先拍多啲開箱嘅影片啦。今次咧只係用咗港幣826蚊就可以買到34樣嘅旅行好物啦。
咧，我都覺得咧非常之誇張。最主要咧就係因為淘寶依家仲有1件包郵嘅優惠，所以咧真係慳咗唔少錢啊！同埋咧，大家咧要記得咧更新手機嘅淘寶 app 就可以咧見到佢哋呢個1件包郵嘅優惠啦。同埋咧最近淘寶咧呢個0蚊運費1件包郵嘅優惠咧真係加推咗好多產品啊，真係多到數唔晒。包郵嘅商品類型咧真係非常之多，例如衫啊、鞋啊、袋啊、生活好物嘅小法寶啊、廚房好物啊，或者係一啲家居嘅收納用品啊、零食啊、玩具啊，或者運動用品或者運動嘅服飾等等咧，通通都有啊！咩都包咁滯，真係好多產品，基本上真係咩都有啊！所以咧，真係建議大家去睇下佢哋嘅1件包郵優惠。咁等我教大家咧，點樣喺淘寶 app 嗰度咧可以揾到呢啲1件包郵到香港嘅產品。咁就有呢幾個嘅方法嘅。首先第一個嘅方法咧就係包郵頻道啦。我頭先講咗啦，要更新咗個淘寶手機 app 先嘅。咁更新完之後咧，就打開個淘寶 app 啦，然之後咧喺左上角咧地區嘅位置咧選擇中國香港。咁然之後第二個嘅步驟咧就係點擊首頁包郵頻道啦。咁你就揀10億補貼億萬商品零運費。然之後咧就進入呢個頻道嘅頁面啦。咁全部咧都係淘寶咧香港1件包郵嘅產品啦。咁而第二個嘅方法咧就係咧你喺淘寶 app 嗰度咧搜索嘅位置咧揀你想要嘅產品啦。例如你想揾一個保溫杯嘅，咁你就喺搜索嘅位置打保溫杯，咁你就可以出一個保溫杯嘅 list 出嚟，話俾你知淘寶裏邊有啲咩保溫杯揀啦。咁然之後咧你就可以點擊左上角撳1件包郵 HK， 咁咧就會顯示晒所有1件包郵到香港嘅保溫杯出嚟噶啦。大家可以喺最後俾錢之前咧喺購物車嘅位置嗰度咧都會顯示到呢啲產品咧係1件包郵 HK 嘅。今次咧可以用0蚊運費咧喺淘寶咧買到呢34樣嘅旅行好物咧，我真係覺得好抵啊！因為佢不論係設計啦、配色啦、間隔啦，同埋摸上去嗰個材質咧，我都覺得係好高 quality， 好好啊！而且咧佢哋咧係真係幫我咧喺旅行期間咧解決到唔少嘅問題啦，或者為我帶嚟好多嘅便利啊！唔知喺我介紹呢34樣嘢裏邊咧，大家中意邊一樣嘅產品咧？如果你中意我嘅開箱影片咧，亦都歡迎喺下面咧留言咧話俾我知，咁我就可以優先剪多啲或者拍多啲嘅開箱影片啊！同時咧我就可以繼續購物狂上身，買多啲嘢翻嚟屋企咧拍片俾大家睇啦！希望咧我自己買得開心嘅時候咧，都分享到唔少嘅借嘢俾大家，咁大家睇我嘅開箱片咧都會開心埋一份。如果中意我呢條影片嘅話咧，記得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咧撳埋隔籬個鐘仔，咁你哋咧就唔會錯過我之後任何一條嘅影片啊！同埋咧記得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就係CCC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題外話啦，就係如果大家想睇我唔同類型嘅開箱影片咧，亦都歡迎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例如你哋中意睇我買衫嘅開箱影片啦，買保健品嘅開箱影片啦，定係買啲乜嘢嘅開箱影片咧？如果你哋係想我開箱一個特定嘅範疇嘅話咧，亦都歡迎喺下面話俾我知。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